你都要整完得你買仲有整，歐美乜嘢？熄咗燈之後你買仲有整。你吹啊！你喺度吹啊！係啊！1、2，係啊，你爭我一齊吹嘛，跟住之後爭我一齊，你吹晒先。你講，阿 B B，1、2、3，睇做咩？1、2、3，佢真係好得意啊！好嘢！哇，好勁啊！你又再吹我哋嘅。1、2、3，哎呀啦！犀利嘅，好叻啊！咁開心，多謝，我張大吉，大家分住佢啦。喂，仲有支嘢喎，呢家嘢等我嚟啊！呢家嘢等我嚟。仲有支香檳喎。我將我一喺度。好你睇出面好啦，唔該。我驚自己識緊。邊個啊？我呢個，你豪下佢啦。好啦，飲㗎嘛，梗係。呢條咧，咁啲啊。有冇啊？好啦，好大。好驚！打返自己。嗱，呢啲咪技巧咯，咪。點會乜小冇㗎？香檳梗係我嚟飲㗎嘛，唔通我嚟卜㗎咩？係咪先？係咁。我諗住睇下你會唔會射爛咗我玻璃窗，跟住要賠幾多錢啊嘛？跟住又彈翻去自己度咧，好似深圳嗰個咁，心酸咗，突咗隻眼咁。我哋嗰日去揼骨，好。當地新聞嚟嘅。佢飲咩？佢開飲份汽唔知係咩汽水定唔知開汽水定咩飲品啊嘛，跟住就咁開，跟住成個波彈咗出嚟彈爆，Why not？啊係喎，你咁都得，喂你過嚟啊！係啊嘛。咁呢個一定係香檳。你咩嘢飲嚟㗎？我已經品嚟嘅咋？嚇！嗱，你俾上嚟有呢個愛仔，呢個好啊！你開，你冇理由你會彈爆自己隻眼啫，罐裝一定唔會。咩飲品啊？有冇聽清？咩幾時啊？我攞杯嗰個你啊！揼龜嗰陣時講嗰個女仔，蛋包我又要得唔係退。蛋包嘅眼，係啊，兩隻眼，誒呢度唔該。兩隻眼爆晒。